嗱，今日咧嘅表演咧，其實就未開始嘅，因為我請一啲嘉賓咧去幫我做一個暖場。接下落嚟呢位嘉賓咧係我一個好好嘅朋友，我唔知超越咗朋友未，因為我平時同佢出夜街之後咧，永遠都會拖住佢隻手送佢翻屋企嘅。我哋俾熱烈嘅掌聲，我哋今日心境最年輕嘅表演者 Lily 姐。我係人見人愛、花見花開嘅 Lily 姐，你哋嘅掌聲，對我嚟講，一切都係動力。舉起左手，左手，舉起左手，再舉起右手，做嘢啦！好啊！但係咧，我就知道我哋嘅主題嘅人，講係個爹哋嘅事。哇！好，你哋想唔想知道高6、7嘅嘢啊？好啊！唔好，唔好。想唔想？想就得啦。高6、7咧，佢唔可能佢知道我今日講嘅嘢，佢係唔俾我上台嘅。因為哇！我講佢啲秘密啊！哇！好過分！佢從我啲秘密啊！你哋想唔想聽啊？想！高6、7，佢係好高，係。我係好矮，但係冇我企喺旁邊，點顯得佢高啊？係咪啊？哇！你冇睇我咁矮，但係咧，我是很可愛的。好啊！好啊！係啊！哇！係。高6、7咧，佢今晚講佢啲爹哋嘅嘢。但係咧，我好支持佢爹哋所做啲嘢，因為佢就講我阿爸去餐廳食嘢啊，食剩啲嘢咧，用個袋用個盒帶翻屋企。有時咧去餐廳食飯咧，佢就偷偷帶一支酒去餐廳飲。我覺得唔好浪費嘢，帶翻屋企係啱嘅。仲有咧攞啲酒去咧，又係助興啊，飲得高興，食得仲會開心。你哋講認同唔認同啊？啱啊！認同，認同。頭先講矮，我而家係真係我覺得我好矮。點解我咁矮咧？你哋想唔想我話俾你哋聽？好啊！想就得㗎啦。因為啊，我細個嗰陣時啊，屋企煮咗太多矮瓜俾我食啊。好啊！我尋晚黑咧發咗一個夢，講我有機會再高。今朝早起身，睇到一個視頻喎，係講你哋矮嘅人想唔想再高啊？我講想啊，我尋晚就係發咁樣嘅夢。嗱，而家咧我免費話俾你哋知，但係你哋我做嘢。好，做嘢。希望你哋咧矮嗰啲咧靚女靚仔，以後又做咗阿爹哋媽咪啲人咧，養自己個仔女高啲。啊，食咩咧？你哋聽住咯喎，食蘿蔔糕。好啊！高6、7啊，叫我上嚟講5分鐘。5分鐘對我嚟講係濕碎。係，冇錯。但係咧，我今日想講咧，高6、7咧，哇！你哋大家好認真，因為我知道你哋係佢個同事，係佢個朋友，你哋一定會聽我講呢個佢個秘密啊！佢咧頭先我話俾你哋聽啊，有時就拉住個手仔嘛，係咪啊？哇！好佢欣就一直，因為佢阿爸同你講過，仔啊，你咁大啦，仲未有拍拖，係講你今年咧拍拖嘅話，我送1000萬嘅樓俾你。哇！所以咧，就好急住需要揾女朋友。哦。佢知道我咧識嘅人好多，因為我咧去參加 MBTI 呢個課程，你哋有冇去讀過啊？冇啊！咩嚟㗎？很棒，呢個課程係去
就講，我仲有咧人際關係啊、心理學呢啲我都去咧，仲有黃桂林個上個堂我都要聽嘅，所以咧佢知道我呢個秘密，佢就講：Lily姐，今晚我送你翻屋企好唔好啊？嗱，我就話住佢呢個衰人咁好心，但係咧。我心入邊咧都係甜滋滋嘅喎，哎呀有個靚仔高佬送我翻去，你講我幾開心喎！但係我咁唔使啦，佐敦就一落喺站地鐵站都唔使啦。嗱上個月7月份喎，佢又再同我提出嚟喎，我 Lily 姐而家已經11點幾啦，係我送你翻屋企啦，我心入邊啦，係喎。7月份係咩節啊？我真係驚啊！驚到有時行下都望翻轉頭啊！喂，媽媽就仲講好啊，多謝你。結果咧，佢嗰日咧就真係送我翻到屋企大門口個大廈嗰度。後尾佢就講拜拜，我講多謝你。過咗一個禮拜咧，我去佐敦度揾棟篤笑，佢又就提出嚟喎。佢講：Lily姐啊，今晚雖然好早10點幾，你翻到去都11點幾㗎啦，我都係送你翻去，好唔好啊？我講好啦，你即係咪送咯？就送到我翻屋企，我哋大廈門口一個小公園啊，佢就講：Lily姐，我哋坐喺度傾下偈好唔好啊？我當然好啦，因為我想知道你個秘密係咩鬼嘢嘛，係咪先？後尾坐低落嚟，我知Lily姐，我哋都好熟啦，我哋咧一定我要想話俾你知一件事，想唔想知啊？想。做嘢啦。好啊。佢就同我講：Lily姐，我哋都好好嘅朋友，我咧阿爸同我講。如果我今年咧揾到女朋友嘅話，佢會送1000萬嘅房俾我。哇！我講咁犀利啊！佢講係啊，所以我好心急啊。我講，佢講你咧，你識咗咁多朋友，都係年輕人。我係啊，我響 MPT 係嗰度咧係識好多啊。嗱，我下個月又去參加啦。我嗰啲去參加好多都係做老睇啦，開美容店啊乜誒。我講可以啊，係。為咗1000萬奮鬥，可以，我可以幫你呢個忙，我咁樣同佢講啦。佢就好開心。原來佢個秘密就係要我介紹個女朋友俾佢，今年咧可以攞到一層樓1000萬嘅樓，真係掂啊！你個諗法真係好佩服啊！人間高手。陳生，我想同你講。今晚咧，佢嘅演出咧係講你翻去同佢分享嗰啲錢，係講你能可以分到5000蚊嘅話我講咧，你一定我請我飲茶，我請你飲茶，特登係講我攞到5000蚊，我一定請你飲茶。佢個老婆咧，好似個面色唔係幾好咯喎，當我一睇到我知道，我講我同人講晒啊，你請我飲茶嗰日咧，我帶埋太太同個仔女一齊去飲，我咁樣至飲就開心。唔係嘅話，飲茶翻到屋企，我好驚你個耳仔紅幾日。你知道啦，耳仔紅係點嘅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咧，唔會發生呢啲嘢。今晚咧，呢條友咧，佢講啲咩，出咩水，你哋咧都係大力支持佢，因為你哋係佢哋 fans， 係唔係啊？係啊！我打個電話，因為佢個 fans 世界上乜嘢嘢響踢出嚟，大家都咁中意食乜嘢啊？我唔知喎。知啊？係咩啊？雞蛋。雞蛋啊！好啦，到呢次啦，因為去學嗰度佢急啊，5分鐘過咗啦。好啊！我拍咗一條片，我未止，而家點擊率有21萬幾人，希望你哋上去睇，唔明嘅話問佢。好，多謝。多謝你哋啫。哇！俾啲掌聲，呢個係真係香港其中一個好頂級嘅表演者，佢識講，
佢即係講5分鐘對佢嚟講濕碎咯，所以上嚟講10分鐘。同埋佢唔知一樣嘢，其實我爸媽就坐咗喺佢前面。